首先我哋代表1010啦，咁就多謝鍾議員啦，就同埋資本一則啦，就俾咗呢個服務大獎俾我哋1010。咁1010係已經連續4年咧就已經得到呢個獎㗎啦。咁我哋一直咧就堅持住咧就以客為尊，不斷創新嘅理念啦。咁1010身為我哋自己喺香港啦，咁我哋係個市場嘅領導地位啦，咁亦都擁有最優質嘅客戶，咁所以我哋咧亦都提供咗全港最極速嗰個嘅網絡平台，咁就係375個 Mbps 嗰個嘅網絡平台，就令到我哋嘅客戶可以享受更加優質嘅服務啦。我哋亦都好多謝我哋嘅管理層啦，同埋我哋嘅優質嘅團隊啦，咁可以令到1010咧可以喺今次裏邊攞到呢個大獎啦，亦都可以咧繼續提供一啲更優質嘅服務俾我哋嘅市民。多謝。